往咧出邊啲廠咧，通常都冇得賣嘅，係咪啊？你去過知啦。你去到咧，佢提供俾你嘅，用完咧就擺翻喺度嘅，擺翻喺度賣，因為你要印咧，印其他所以就俾佢哋。好，咁我哋就開始講啦嚇，最遲嚟嗰啲就新界市啦，而家都12日就嚟啦。咁我哋個過程咧就原本就係大飛探、禮狗、贊星3個項目。咁因為咧呢個11月10幾號咧考慮咧，就係呢度嘅法會，7號有4日㗎。咁4日裏邊咧就有每一日嘅探都係唔同嘅，有一日就係第一日就係呢個大飛探，咁咧我就所以就攞出嚟講俾你聽先，等你哋可以用得到啦，係嘛？呢兩堂裏邊，主要就係咧就話俾你聽咧，就因為佢要行嘅呢個大飛探咧，參與嘅話咧係需要行嘅。一條龍咁樣行，或者有時分開幾行，有時幾行又分一行咁樣嘅。所以咧，你哋要知道點樣行啦，係咪啊？唔係到時參與唔到，好肉酸啦，亂晒路行到係咪啊 ？OK， 主要就係咁啦。所以咧，趁呢兩堂就得，因為打個禮拜㗎嘛。兩堂之後就已經係發表㗎啦。所以呢兩堂裏邊咧，盡量講多啲關於大飛探。你哋要參與嘅時間咧，就要點樣行、點樣企啦，係嘛？咁你哋知道啦。咁變咗咧就另外嗰個贊星同呢個禮狗咧就押後啲，因為要贊星禮狗咧就唔係咁迫切要用啦，就係年尾還神嗰日咧就先要用嘅。幾多月啊？1月1日就嚟咧出嚟，出年嘅1月4號啊。咁到時就有公佈俾你哋啦，係嘛？全部可以參與。咁法會亦都你哋都可以參與喎，有時間嚇。咁就係喺嗰個通告嗰度咧，會提供俾你啦嚇，個日期啊，幾時到幾時啊？係嘛？咁樣你哋就到時就想參與入壇一齊做經嘅話咧，咁你要帶齊你自己嘅個人裝備啦。灰色嘅中醫啦，黑色嘅海鮮啦，咁你要帶齊，你要帶埋對鞋咯，記得嚇，襪套啊，好睇睇喎，因為我哋咁樣行出嚟，到時好多嗰啲街外人㗎，我哋要劃一嘅裝束啊，服裝，莊嚴啲，我哋係有紀律嘅。唔係散沙一門嘅，俾人哋嗰陣樣咁樣嘅。所以咧，如果個個翻嚟嘅話咧，要帶齊裝備啊，帶齊你嘅服飾啦，明白嗎？因為嗰啲街外人咧，就係支持呢間公司嘅運作嗰啲幕後嗰啲善長人㗎嘛。佢哋唔支持咧，呢度維持唔到就冇得玩㗎啦，係咪啊？所以要做翻啲嘢俾佢哋睇啦。所以我哋要着齊啲啊，唔好求其其啊！出邊有好多求其，我哋唔理佢。總之我哋我希望我批佢哋咁樣，着翻好啲，着翻齊到足意，鞋襪都要着翻好嘅，即係就唔好着，唔參與啊！參與就做好啲。我哋做好啲，一來俾啲客睇到有個莊嚴；二來咧，我哋呢個係禮服。係要俾大家睇嘅，我哋尊重禮服，尊重先得，所以我哋要着翻嗰個禮服，明白嘛？唔好求其其嘅好啦，咁你提問下啦。首先我哋要行呢個大飛探先。大飛探咧，你可以睇同呢度一樣㗎啦同呢度一樣咁我喺呢度講啦。大飛探佢開始咧就係要有一個叫做灌堂，大探先要嘅。念經咩經嗰啲咧就唔使灌堂。查
參就要嘅，因為呢個係莊嚴。我哋呢一套咧係學嗰啲以前而家嘅佛壇佛堂啊，大間啲嘅，有大雄寶殿大間啲嘅，都係咁樣嘅程序嘅。呢一個叫做灌堂堂，呢個灌堂啊，灌咧嘅意思就係灌嚟喺度好似用火車咁樣行啦，灌穿嚟穿去啦，嗰啲叫灌啊嘛，係咪？佢用呢個名就係灌堂。點解有呢樣嘢咧？就係因為咧好似而家咁樣，你而家廿幾個啫，200幾個咁點啊？200幾個都千幾人咁點搞啊？係嘛？好混亂㗎嘛，係嘛？所以咪要整得個次序啦，個秩序好啲啦。所以咧就有呢個灌堂。灌堂嘅意思咧就話喺大雄寶殿做功德、拜懺、做功德嗰個地方以外嘅一個地方，就搞好晒你哋嗰啲衣服、嗰啲服裝先，執好晒嘅先，唔好歪嚟歪去又扣錯樓咁樣係嘛？咁啊，所以咧就喺嗰個灌堂嗰個地方揾嗰個地方咧，叫做灌堂咧就係、你喺嗰度集中，一聽到打鐘鼓有打完鼓咧就集合啦，集合咗之後咧，你就會喺嗰個灌堂嗰個地方咧，就着好晒你嗰套禮服啦。OK 啊，咁啊着禮服着好嗰個制服嗰陣咧，大家互相你幫我睇下妥唔妥當，我幫你睇妥唔妥當。後邊嗰啲你睇唔到，咁啊要人哋幫你睇㗎啦。你見到人哋行，你啲同行過後邊嗰件白衣咧，後邊咧會好多時會接咗合咗㗎，咁啊幫佢執一執啊咁樣㗎，明白？所以喺灌堂嗰度就做呢啲嘢，執好晒嗰啲儀容啦執好晒儀容之後咧，然後咧就喺個灌堂嗰度咧就起一個佛號啦，起一個佛號咧就開始行。一條龍咁行入去嗰個大雄寶殿嗰度，入到大雄寶殿咧就去翻你應該企個位，去翻你個位啦。去翻你個位之後，先至開始做功德嘅，係嘛？咁啊莊嚴咯。做完晒嘢之後咧，就係啦，就要一條龍咁出翻嚟啦。而家就主要係講點樣行法啦，話俾你聽。行翻出嚟，去翻個灌堂嗰度解散嘅。我哋呢個叫灌堂，咁灌堂嗰度咧，嗰個其中係一個房啦，但係地方啦，嗰個地方咧就會有一個菩薩喺度啊，嗰個菩薩咧我哋都做應該喺度，我哋就簡單喺呢度做一個㗎啦。咦，見咗啊？我就咁撳喺度，喺呢度做灌堂㗎啫嘛，冇地方㗎啦。收埋咗啦。到時咧我就會選擇喺呢度或者喺度擺張台啦。喺呢度啦，咁樣喺呢度擺個香爐擺翻個磬啊、魚啊嗰啲法器喺度。冇啊，後邊冇。有嗰先啦。嗰個呢度咧會有一個菩薩，南無諸天佛菩薩，諸天菩薩冚唪唥都有㗎啦。意思係咁樣，即係當天諸天菩薩到時會有個喺度嘅，有個爐咁樣。咁我哋就喺佢呢度前面咧，就係排好隊排好隊然後咧就開始畫嗰個佛號。畫完嗰個佛號咧，我哋就會開始行㗎啦，行入去嗰個大雄寶殿度做嘢啦。OK 嗱，呢個堂咁OK 咁我講一講嗰個呢個灌堂明白啊嘛？個灌堂嘅意思
就係即係話一個地方。俾你啲人個個嚟到咧，有啲冚車嚟又一路就着唔切啊，咁樣搞到扭扭舊喺嗰度就好晒先咯。如果冇呢個灌巷咧，一早就走咗有大紅寶殿，咪喺度亂晒龍啦，似咩樣啊？係咪啊？唔好睇啊嘛，又唔莊嚴啊嘛，係咪啊？你話啦 ，OK， 灌巷意思係咁樣，咁係拜鴿先會嘅喎，先需要啊。咁平時見嘅經咩經咧就冇㗎啦，唔需要啦，着好晒嗰件海青就直接入去個南寶殿嗰度，就開始做經，做完經就咁離開嗰樣嘢。OK 啊，咁就呢個灌巷嗰度開始行啦。嗱，當呢度係灌巷啦喎，我話呢個位置啊，咁樣灌巷。咁咧個主經嗰個喺中間啦，係嘛？咁樣跟住咧就係兩行啦，咁樣。後邊睇邊度啊？睇到啦。OK，夠啦。一路如此類推啦，幾多人咁樣啦？咁樣啦一排兩排。如果係多嘅，咁咁樣啦，咁樣排啦。一路咁樣排啦，呢邊喎。係咁樣，中間留空佢，留開少少一條走廊咁啦嚇，分兩邊嘅，咁樣企滿晒呢度咁樣嘅，呢個咁樣企法嘅。咁呢個企法咧就冇乜所謂，你中意企邊度得㗎啦。咁你就唔需要話規定呢度規定嗰度冇嘅。有兩個位置咧就係叫做規定啦就係你負責打法器嗰兩個，有兩個喺度。一個叫二手，一個主科啦，主科，或者叫主經啊咁樣二手咧就係負責打魚啊，呢個打魚嘅手魚啊，揸住個木魚喺度打嘅，嗰個叫二手啦。OK， 咁係啦，呢兩個位需要。有固定嘅啫喎，個主科就係主經嗰個就喺呢度啦，主經嗰個二手就喺呢度位啊，二手就喺呢個位啦，即係呢個位啦。其他啲人你企啦，主要對齊排好，兩邊平衡，兩邊變咁多，嗰邊咁多，兩邊人啊嘛，呢邊係10個，呢邊咪10個咯，咁樣排好佢得㗎啦。OK 嘛？好啦，開始行咯喎，就係個出邊做咧就係主經咧就行最尾㗎，呢啲斬中其他行頭嘅，但係咧變咗就有時因為你哋唔熟咧，等你哋行先啦，我哋主經行後咧就亂晒龍啦，唔知行去邊啦，又唔識行啊！咁打晒啲㗎，咁樣係嘛？咁就打亂啦，唔好睇啦。因為我調一調啦，我主經行先咯，帶住你哋行啦，變咗係嘛？咁咧我就會喺呢度行出嚟啦，咁樣行出嚟。跟住呢邊呢個咧就喺跟住後邊咯喎，呢度咯，呢個二手行落嚟，呢邊呢個就行，呢邊呢個咧就行喺佢後邊。一個即係梅花間竹啦，一個行跟住你，跟住呢個方向行，呢個就跟住行到呢邊咯喎。第1、2、3、4、5、6係嘛？如此類推，一邊一個咯喎，點啊？而家講唔係你企邊邊㗎，係嘛？個印象就係要知道咁樣，一個梅花間竹，一邊一個咁樣。咁咪由兩堆人變成一條龍咯，第一個係主科咯，主經。
二手行後啦。你睇到我呢度二手嚟㗎嘛？呢個係二手嚟㗎嘛？咁佢第一個埋嚟啦嘛，跟住呢邊呢個頭嗰個就行埋嚟啊嘛。咁啊一個咁啊之後一路直行唔係企喺度㗎嘛，行緊㗎嘛。咁呢度有你一埋就有位㗎啦嘛，唔需要話排隊等人行咗先行，唔係啊，一路行你側邊兩邊就一路咁埋去㗎啦。係，我帶你哋行先啊嘛，你哋唔識行，唔知行咗去邊啊嘛，係咪？所以就咁樣嘅而家咁嘅設計啦，個主經就行頭位啦，二手就行一路行過去啦，明白嗎？使唔使放大啲嚟再畫？唔使啦，好簡單嘅啫嘛。一陣間會實習即刻喺度行，咁你做得幾次咪知道咯。嗰啲之前喺度做學過嗰啲第一期嗰啲都知道㗎啦，佢哋做過啦，識行㗎啦。OK 嗱，咁啊行，咁樣一個之後咧就變成一行咯，係嘛？咁就好啦，你做散眾呢啲叫散眾啦，兩邊啊，你要記住你自己企左呢度咧嚇，呢叫做左邊啦，係嘛？你隻手左邊啊，呢邊就叫右邊啦。係咪？分開兩邊啦，咁樣啦，係嘛？你要知道記住自己係屬於二手嗰邊就右手邊，跟住呢邊咧其他嗰啲就係左手邊。你企邊個位你自己，企邊邊你自己要記住咯喎。點解咧？一陣間行完之後咧，一條線行啦，行到入去呢個大雄寶殿啦，咁樣係嘛？大雄寶殿。咁咧，而家我哋呢度個形式咧就係咁樣一張長台啊，一張長台。呢度係嗰啲佛像啊，就會喺呢度。咁咧，我哋就會嗰啲有張台咁樣向住佢咁樣嘅。而家呢度嗰個格局就係咁樣。出邊有好多做法咧，你去大雄寶殿咧，佢又係會分翻兩邊啊，咁樣呢邊分翻開兩堆，就好似呢度咁樣嘅，即係分翻開啫嘛。你喺呢度組合啊嘛，喺呢度就分翻開佢。咁所以你咪要知道自己左定右啦，冇行嚟行去又行錯咗又行翻轉頭咁啊！真係好難睇噶嘛，係咪先？好多人啦，個個望住你噶嘛，所以有冇家教啊？哇，亂晒龍嘅咁啊！所以咧就要嚟到呢度咧，呢條龍咁樣衝翻嚟，一路行到呢度咁就轉入嚟咯喎，係嘛？轉入嚟之後咧，咁你要分開㗎咯喎，係咪啊？明白嘛？咁你二手嗰個咧就咁樣咁樣去咯喎。呢個係二手位咯，跟住咧一路咁企落去咯喎，後邊嚟嗰啲咯喎。你右手邊嘅就轉翻去右手邊，你左手邊嘅就轉翻去左手邊。呢行企滿咗，你就去第二行，又去第三行。呢邊就係啦，呢邊入到嚟咁樣，唔係呢邊啊，你一定要咁樣行喎，咁樣行喎。明白嗎？咁樣行喎，唔好話我呢度近就咁樣去咯，係嘛？變咗咧，你呢度去嗰度去，咁你又唔好睇啦。一定要繞嗰啲一張台，咁樣去，得嘛？而家一頭霧水，一陣間會行，咁你實習下，知道下。明白啦，呢個行法，有幾種行法嘅，呢度需要用嘅就係咁樣行法，因為得一張台啊，夠台啊，咁好啦，咁下
而家呢度一張台，你一間可以過去對面睇下，隔離嗰個堂都好窄嘅啫，係嘛？唔係好多地方啊！我而家呢度諗緊睇下到時如果人多咧，點樣安排啲台凳就冇咁多㗎啦，係咪啊？咁變咗你哋就唯有用張圓凳坐㗎啦，用張圓凳挨傾都唔得啊，真係唔夠位啊嗰度。你哋為變咗係點樣咧？一嚿冇晒㗎咯喎，呢啲得㗎嘛？一嚿冇晒我再先係。我再畫咧係第二頁。加熱係啊係。咁呢個頭先嗰度分開咧，我哋就係咁樣嗱，當呢張台啦，頭先呢張台啦，呢個佛壇啦，我哋會入嚟啦，先行3個圈咁樣嘅，繞住呢度咁樣行3個圈嘅，3個圈之後咧就開始喺呢度咧行埋嚟咧。主嗰個經嗰個喺呢度位啦，就停咗喺度咯喎。嗰個二手啦，散眾啦，一個一個啦，係嘛？咁喺後邊咯喎。咁樣行埋嚟嘅喎，行咗3個圈之後啊 ，OK。咁咧就主嗰個會企喺呢度啦，企呢個位啦。二手，佢喺呢邊啊嘛，係咪啊？睇下先，我諗下先嚇。呢度，係咁樣咯，咁樣嚟㗎。咁後邊嗰啲咧就係，如果佢喺呢邊嘅就咁樣；如果佢係呢邊嘅話咧，咁呢個梗係直頭嚟嗰度得㗎啦，係嘛？咁就企喺度。呢個咧又好兜嚟呢度。OK。第4個咯喎，係嘛？咁樣咯。總之係個方向就係咁樣，你唔好喺呢度咁走過嚟啊！咁樣就你做啊嘛，你又望住我，望住你咁就俾人睇到真係路撈亂啊！冇係好失禮人㗎。個個同一個方向行咧就唔覺嘅，明嘛？掉翻轉咯喎，係嘛？走咯喎，點啊？呢度明唔明先？呢個係由灌堂入到去大雄寶殿，我哋當大雄寶殿啦嚇，就係咁樣分開。即係我哋呢個行法就要咁樣行嘅。有啲就地方夠嘅，就擺啲橫台啊，咁樣一張台有一張台咁樣嘅嚇，舉例啊。呢度佛壇啊！如果夠地方嘅，又可以咁樣擺。個主經喺呢度，二手喺呢度，呢度係其他嘅仲啦，咁樣嘅。呢個係另外一個格式啦。呢度做唔到啦，呢個地方要大好多嘅。我哋而家係呢個，係嘛？咁有機會出去做嘅喎，係咪啊？我唔係嘅，某個堂邀請我哋到一段日子之後，我哋人多嘛，咁到時佢邀請，你嚟我哋個堂嗰度做個功德辦有咩餐咁樣，咁人哋地方又大喎，可能會重嘅喎，係咪啊？所以要到時先講啦。都係要一段日子之後㗎啦，唔會話咁好短期啦嚇，好短期你哋都做唔到呢樣嘢㗎，亦都未有第二個堂認識我哋 ，OK 嘛？所以我哋而家主要集中係呢個先，因為我哋要用啦嚇，我哋要用 ，OK 嘛？得啦。好啦，而家講翻
企好晒啦。嗱，咁而家呢個就係2手3手呢度企滿啦，當企滿啦呢張台。咁其他啲咪喺兩邊咯，係嘛？兩邊咯，兩邊都係咁企啦。個面咧就向呢邊啦，面向兩邊啦，咁樣啦。一張凳啦，一張凳啦。因為我哋個個都唔係後生啦，人哋拜懺咧就俾個櫃錢嚟㗎，個個有個櫃錢㗎，個個都要跪拜嘅，咁所以咧就會有櫃錢。呢度嗰個拜懺咧係近期嘅事啦，所以咧佢嗰啲櫃錢咧冇呢啲裝備喺度，我哋就唔會跪懺啦，即係唔需要跪拜啦，企喺度啦，或者坐喺度，咁有啲圓凳啦，係嘛咁樣。如果正式拜懺咧係唔會有凳喺度，都係企喺度啦咁樣。但係我哋個個都年紀唔細㗎，係嘛？咁頂唔到咁耐嘅，係嘛？所以我就安排喺凳喺度，等你哋可以有得坐，冇咁辛苦。明白嘛？咁我哋中間嗰行嗰啲咧，就到時睇下，到時啫，我哋可能跪嘅。咁如果你見我哋跪嘅話咧，你哋坐喺兩邊嗰啲散眾咧，企起身跪拜嘅時候你就企起身，企起身跟住合掌入啦佢跪落嚟得啦，咁樣咁樣入。跪完佢哋起身咧，咪坐翻喺度，即係佢哋跪完啦，佢哋就你就可以坐。如果佢哋有凳嘅，佢哋都會坐。咁你見佢坐咧，你又可以坐。佢哋起身，你哋又起身跟住佢哋，明嘛？但係你唔使跪啦，因為冇咁多跪錢啦。OK 嘛？所以你明知道幾時起身，幾時坐低咯喎？幾時起身啊？見到中間嗰啲起身，中間嗰啲行一起身，你哋咪跟住起身咯，就咁簡單啫。佢哋坐嘅，你哋就一齊坐咯，就係咁樣。咁我講漏咗嗰個頂禮啦，即係合掌啦，咁有啲睇一班啦。而家習翻撚啊，有舊有新。咁我都要提一提啦。你哋嗰個合掌咧，就係點樣嘅手勢，點樣為之標準咧？就係啲手指合埋咯，唔好撐開喎。咁樣你就似咩啦？咁我睇㗎，合埋佢咯，係嘛？手指公唔係咁樣彈起啦，就合埋佢啦，黐埋佢。嗰個掌心咧就微微地隆起嘅喎，講唔上個標題，唔係扁晒咁樣，唔係喎，佢係要有解釋喎，又有意思喎。我哋唔好理㗎，總之跟佢個跟翻就得啦要求啦微微地隆起嘅喎，咁樣嘅喎，唔係扁晒嘅喎咁呢個位置咧就唔使咁高啦又唔好咁低。嚟啦，唔好嚟㗎。咁我哋就嗰個位置咧就係你由呢度一路放落嚟啦，放落嚟，放到唔落得啦，嗰個位置就係啦。你隻手都夾住咯，唔好撐開咁樣咁樣仲有得落啦。但係你咁樣似咩啊？睇下合翻埋佢，合翻埋咧就佢會有個位置咧頂住你㗎啦。你想再落到場，就係隻手掌就係呢個位置啦。明白？你可以自己睇下自己個位置喺邊啦。落到嚟呢度唔落得就係啦。記得啊，手指唔好撐開，合翻埋，微微地俾手指公咧就係合埋喺呢個位置。明白？咁樣嘅又冇話谷到咁樣唔使嘅，即係唔好咁誇張，微微地嘅啫，微微地。你唔使用力嘅，唔好用力，你放鬆就係嗰個位置就係啦。你用力咧就夾緊晒用力，
你唔夾得幾耐啊？係咪？夾得幾耐？攰㗎嘛。但係你放鬆咁樣咧，又好自然啦，係嘛？企幾耐就得啦。OK 啊，合掌啊，就咁樣。咁暫時你哋都唔需要跪拜頂禮啊，咁拜懺咧會跪拜嘅，要跪落去，點樣跪？點樣起身？暫時你哋唔需要，你淨係行企喺度得啊。見前面嗰啲跪落去咧，你就喐咁樣喐，又唔使90度㗎，唔使㗎，你咁樣喐一喐就得㗎啦，唔使咁低㗎，頂唔頂㗎，幾廿歲啊！OK我哋啲要求點盡量放到最低㗎啦，你樣都要執到正啦，幾廿歲都做唔到㗎嘛，係嘛？夾硬嚟咪搞出事咯，又搭車咯又。係嘛？唔好小眼玩。OK，休一休咁樣得啦，起身咁就得啦。呢個頂當係跪拜咗啦，咁樣足夠啦。明嗎？到時你會個個都要做到㗎啦，呢樣嘢你唔記得睇下隔離睇下。好啦，唔使你呢度住啦，跟翻呢度。點樣擘翻開咧？擘翻開。我哋喺呢邊畫嗰啲即係嗰張台啦。拜懺我哋會面向呢邊，面向先佛嗰個佛像，唔係向出。所以個主經會喺呢度，向呢邊。我哋做俾嗰個先佛去做俾先佛睇，所以我哋向住先佛。念經又唔同喎，你譬如話念經咧，就通常都係同嗰啲靈界交代嘅喎。念經咧，我哋就要調翻轉嘅喎。個主咧就喺呢邊嘅咯喎，個主會喺呢邊就向住呢邊咁樣喎，向出嚟嘅喎，相反嘅喎。你經經同懺係唔同嘅喎，識唔識分啊？咩係經，咩係懺啊？佢寫住咪懺咯，簡單係咪先？你寫住啦。嗱，經係點咧？我攞本出嚟俾你睇下。嗱，呢啲都係常見㗎啦。喺齋鋪門口咪有啦，係咪啊？有得派㗎，唔使錢㗎，好多。一套有一本有四個經喺度啦，就寫住個經字咯，經咯，係嘛？就咁樣分啦。呢啲少少搞嘅嘢啫，其實就咁樣分嘅。經咧就唔需要跪拜頂禮嘅，嗰啲叫經。佢嗰個內容咧係冇跪拜嘅，冚唪唥啲詞，啲經文一個字一個字個讀，全部讀晒佢，咁呢本經就完成啦。坐喺度或者企喺度啦咁樣，一般都係坐喺度或者係好長嘅，企喺度好難頂頂唔到咁多。經就一般咧就係唔需要頂禮，唔需要跪，唔需要拜嘅，嗰啲叫經，正式就咁分。明嘛？唔係話呢度印住就係啦，咁唔係啊。OK， 懺就唔係啦，懺咧就佢會印住懺先啦，首先咁裏邊嘅內容咧，同佢咧係分別好大嘅。你可以睇翻你嗰本佢裏邊咧有好多認識嘅嘢喺度嘅，有啲需要頂禮嘅、跪拜嘅，呢個第一頁嚟嘅。呢啲頂禮係咪寫住頂禮喺度啊？我哋需要頂禮㗎，有個櫃子要跪落去㗎，要跪落去㗎，係咪？咁你睇翻個內容咧，我哋就跟翻佢做啦，係嘛？
所以有啲地方係要頂禮啦。嗱，有啲地方去到後邊呢個第幾節啊？第8節。係咪？好多頂禮㗎，腳軟㗎。如果你真係擺個件喺度咧，散曬㗎啦，做完好攰㗎，初初唔慣啊，係咪先？你幾廿歲點頂啊？所以冇整個櫃先喺度啊，搞唔掂啊！買啲泊車唔得閒啊，好唔得閒啊，車完一個又一個啊，係咪？唉，唔得㗎咁樣，所以咧你會就翻個現實嘅需要啦。我哋可以坐喺度，企起身一行咗頂禮啦，咁樣咁咧都個個都可以應付到啦。你睇幾多個頂禮喺度？你睇後邊仲有喎，好多係咪啊？好長啦，頂完呢度後邊再企一頁，佢又嚟啦，又嚟頂禮啦，又嚟啦，第18頁啦，又嚟頂禮啦，係咪啊？咁你唔掂㗎咁樣係嘛？所以咧就要變通下啦。呢個大悲懺 ，OK 嗱，咁啊講翻點樣行翻出嚟先，一陣間先再講個內容啊。好啦，咁我哋做完嘢啦嘛，要撤退啦亦去翻呢個供堂嗰度啦。咁咧就係一樣啦。我哋會有啲法慶，嗰啲慶咧，有啲知唔知啊？咩叫慶啊？有啲新嚟可能唔知，係咪啊？我哋有啲法器咧，就表示我哋需要有意思㗎，表示咧你要做乜嘢啦，跟住落嚟。有冇人唔知呢個叫咩啊？地鐵站門口你見㗎啦。嗰個就係品食嘅，我哋呢度唔係，我哋呢度係法器嚟嘅，有意思嘅。打幾多下，點樣打咧，係咪有意思嘅？呢個係魚啦冇魚你個個識啦識啦。有冇真係第一次見啊？冇啊嘛，唔係第一次見啊。OK 嗱，咁咧就仲有一樣法器我要講埋咧，就係個引磬啊。等一等啊！我攞埋嗰個法器出嚟先。稍等。呢個咧就叫做釋迦叫引磬，出邊咧有好多名稱唔使理佢哋，我哋淨係知道叫引磬。嗰個磬字咧就好深，我都唔記得咗。呢度裏面係咪香字啊？石啊！石頭嗰石。咁下邊寫咪得要呢個。咁上下啦。我而家啲記憶開始退化，嗰啲字咧寫唔到有好多字，已經模糊咗啦。磬引磬就係呢個。咁我哋講到法器咧，就講埋佢啦。我哋咧就頂禮禮拜，要齊天。咁係咪要到時喺人哋個地方係咪出咗聲㗎？唔做行禮嗰陣盡量唔出聲㗎，用呢啲聲嚟到表示咯。咁你聽呢啲聲咯。通常咧就係我哋頂禮咧就會有2種聲音嘅。第一種聲音就係話俾你聽，跪落去，係咪啊？第一種聲音跪落去，
就係呢個。咁啊計啦，擺咗耐之後咧，等一等，唔好即刻趌翻起身，因為有啲慢有啲快㗎嘛，係咪啊？嗰啲年紀大咗，動作慢啲，會慢啲嘅。咁我哋要等埋佢，但係又唔知等到幾時喎，係咪啊？所以幾時起身咧？幾時起翻起身咧？就聽呢個啦。到時咧就打嗰個就要醒目啦，係咪啊？稍微望一望，落晒去未啦 ？OK， 落晒啦喎，可以起啦喎，一齊起啦，係咪啊？你哋要聽就聽呢兩樣嘢，一個落一個起，就係咁樣。OK 嘛？咁至於幾時要打幾時打咧，就係、主經嗰個同二手嗰個嘅事啦，係咪？佢哋會話到時打咧，你就識聽啦。OK 嘛？發氣啊，好簡單啦嚇，因為你淨係聽呢兩樣聲就得㗎啦，咁啊齊㗎啦，咁啊大家一齊起齊落咯，係嘛？咁啊好睇好多㗎嘛，又咁，好難睇㗎，你人多起上嚟。好，我哋好啦，發氣就講到呢度，係咁多簡單啦。遲啲一段日子之後，有興趣學呢個主經或者學二手乜嘢其他要做打發氣嗰啲位置咧，先至再攞翻出嚟同你哋有興趣嗰啲要學嗰啲再講。暫時你哋夠用先嚇，夠用先。所以你暫時唔使理佢點樣打法，唔使理佢，你淨係識聽頭先嗰兩種聲㗎啦。好啦，咁我講翻點樣唔好完出翻嚟啦喎。其實咧就係同呢個人去嗰個灌湯嗰度嗰個形式咁樣啊。形式灌湯咪又係咁樣兩邊啊兩排喺度啊。而家亦都係兩排啊，係嘛？只不過係咁樣企喺度啫嘛，企晒喺度。咁樣下面喺呢邊啊嘛。OK。好啦，主經咧就去喺呢邊嚇，主經喺呢邊，咁咧就要開始行翻出嚟啦，咁就會打兩下呢個人慶呢個慶啊，呢個口向上嘅，順便講一講啦，啲發氣咧口咧向上嘅，呢個係向上，就係俾仙佛聽嘅。有啲向下嘅，個口向下嗰啲就俾靈界嘅喎，咁樣有分。咁你亦都可以留意到喎，有啲發氣個口係向下。打嗰2個鐘咧，手鐘啊你頭先見到喺度攞出嚟，呢啲咪向下咯。呢啲咪向下咯，係嘛？有分嘅喎。呢個口向下喎，你下面嗰啲啊。OK，嗱咁啊，如果係要行嗰陣咧，之前唱啦，就會有個佛號唱啦。唱到最尾嗰度咧，你要留意咧，就係要行嘅時間就會咁樣嘅。如果唔係呢個咁樣呢兩下咁樣打得咁快嘅咧，就唔使行住，因為佛號有3個㗎嘛，唱3次㗎嘛。第一次去到尾嗰個佛號咧，個佛字咧打一下嘅啫，唔使行。第二巡啦，第2次嗰個佛號又係打一下嘅，唔使行。第3次咧就嚟啦，咁就加個主經咁就擺低個水，一分一，跟住轉身就行啦喎，咁可以轉身行啦喎。點解要轉身咧？你而家係面向住個佛嗰個先佛呢邊啊嘛，佛像嗰邊啊嘛，咁你要轉身啦，係嘛？轉身轉開嚟啦。咁我呢個主經咧就會一路行前啦，行前咯喎。咁啊，你要轉身行出嚟咯，係嘛 ？OK 啦。咁呢個二手喺呢邊啊，二手喺呢邊啊。
佢就要第一個落嚟啦。呢邊就一個落嚟啦，呢邊就一個，呢邊就一個，如此類推啦。好啦，中間嗰啲行晒咯喎，中間嗰啲幾個行出嚟變成一條龍啦喎，然後到呢啲啦，就成行咯喎，第一行先，成行行出嚟，去跟翻個尾啦。得唔得？呢度又係成行啦，行出嚟跟個尾，有少少唔同㗎。嗰度一個過嚟㗎，係咪 ？OK 嘛？換言之咧，如果呢度係喺灌堂嗰陣咧，灌堂嗰度咧係成兩邊企好多人㗎啦。咁你易記啲啦。灌堂兩邊人啊，幾十人，每邊都幾十人，咁啊好多行啦，都係成行出啦，唔好逐個嚟好亂，成行出。總言之咧就係呢邊嗰啲呢一行行先，呢度第一行、第二行，成行行先，呢度第三行。成行行出嚟，第四行，咁樣跟住你啦嚇，咁就嗰度帶翻去，帶翻去啦，灌堂嗰度啦，明嘛？你最主要就係咧嗱，你企邊行，企邊邊，你自己要記得咯喎。咁你去呢度咁樣入咗出嚟之後咧。一路去翻呢度啦，去翻呢度咧，頭先話一個啊嘛，你好亂㗎啦，成行啦，係嘛？咁你係右邊嘅，咁即係呢行啦，係嘛？咁你一路行翻嗰個灌堂嗰度咧，你一行埋灌堂就可以入企翻呢行啦。一嚟就企呢行啦，唔使打圈啦。呢度喺灌堂嗰度唔使打圈，因為灌堂好細啊。你咁樣又喺度轉咧，唔打晒力㗎啦，亂晒龍啦，直接埋位啦，因為灌堂咧就冇街外人啦，理論上又因為個灌堂專登揾啲地方就係冇乜街外人㗎啦，你亂啲都可以接受嘅，係埋到去南寶殿就唔好啦，咁樣意思。呢成行嚟啦，大家試下啦嚇，你唔使驚唔驚得 ？OK 嘛？你個概念就係話成行。一行啦，好啦，咁啊而家就過咗一個鐘頭，幾廿歲要去行一行嗰度，唞一唞，幾15分鐘去鬆一鬆先。好，歡樂時光就好快到咗啦。我哋就點翻嚟？好啦，咁咧就如果有興趣，17號啊，17號啊，14號啊，去法會啊？7號，11月7號。我哋法會都會有通告出㗎，下次。11月7號就係呢度4日法會開始。咁如果你有興趣翻嚟跟下睇下嘅話咧，又有興趣可以入壇都得嘅。我哋呢度就比較鬆啲嘅嚇。咁如果你想諗住跟埋一齊入壇做咧，咁你要着翻啲制服啦，係咪啊？所以咧，你又要準備自己嗰件海青啦，黑色嗰件袍叫做海青啦。師傅，着海青得唔得？着海青。但係你嗰個中醫你要着翻㗎，你唔可以買唔到啊！淘寶都你識唔識買淘寶嘢？淘寶唔識。買唔到喎。有冇屋企人幫你搞淘寶啊？買到啊！買唔到咧就喺翻嚟同你喺淘寶買咯，係咪啊？係嘛？師傅。你試下揾人幫你喺淘寶買，淘寶你打居士服。荃灣福來街嗰間貴啲咯，但係又齊咯。
你可以揀咯。仲喺度啊？好開啦！幾時之前嘅時候？好嗱，如果有冇邊個未有件海青㗎？舉手啊！未有海青㗎，即係黑色嗰件袍啊！得一個冇都未有啫噃，兩個啦。咁好簡單啦，你兩個諗佢啦嚇。我俾咗地址你哋㗎啦，荃灣啊嗰個咧，好開就係上海街。榕樹頭嗰邊嗰度嗰間又開啊！我俾咗兩個地址你哋㗎。榕樹頭嗰邊嗰間咧就應該會仲有開嘅。你打個電話問下佢，如果開咗你咪就去揀啦。準備件海青嚟啦。咁你海青裏邊你要，我都頭先都講啦喎，你要着翻件中衣，四正成套先啦，係嘛？因為你代表公司㗎，你行出嚟，好多街外人㗎，好多人㗎。呢度着灰色嘅。灰色嘅，係。入壇嘅早啲翻啊！咁你早啲翻嚟幫下手擺下，執下嘢咁樣都要啊，係嘛？早啲有時間就，咁啊開10點嘅，咁我9點鐘就喺度㗎啦，咁我喺度擺嘢㗎，仲有啲準備嘅嘢啊，都好多濕碎嘢㗎。咁你哋有時間嘅，可以早9個字翻嚟，或者半個鐘頭翻嚟，半個鐘頭翻嚟你淨係着袍都着咗去㗎啦，做唔到第二樣嘢㗎啦。作為學員也好，弟子也好，師傅早到係師傅嘅事。其實擺攤啊成咧，其實大家係要學嘅。你哋做唔係師傅做，不過你哋唔識做就師傅做俾你哋睇嘅啫。所以10點鐘開壇，咁啊銀行10點鐘開門，咁係唔夠嗰啲職員10點鐘先翻去咧？唔係啊嘛，係嘛？咁你哋都要早啲翻嚟準備啊！阿師傅講話，着下衫啊，着下鞋，着下襪啊。你講佢發心咯。即係要自，嗱呢啲要自發性去做㗎啦。10點鐘開壇，你咪9點零、9點半就要到咯。通常做嗰啲垃圾，即係嗰啲垃圾地嗰啲嘢咧，就啲細嘢做㗎嘛。就唔係師傅。咁啊師傅最細㗎啦，師傅嚟做咯。就唔係師傅去準備俾你哋入壇，係你哋早啲入嚟準備，等阿師傅嚟開壇。明唔明啊？係啊，最細嗰度啲細叫做嗱，今朝呢啲都係㗎。今朝都係啊，每一次開課之前，我都早1個鐘頭翻嚟，執好呢啲嘢，擺開晒個架步嚇，整好晒。咁樣先準備好㗎嘛，咪嚟到先至嚟搞，咁咪嘥咗啲時間係嘛？所以即係隨你哋啦，我就冇要求你哋做，係嘛？得㗎啦。你有時間多嘅，你咪早少少翻嚟幫下手啦，搬下凳都好啊，係嘛？好，咁講翻呢度，頭先咧就話，幾時集合啊？幾時知道？我唔知你幾時宣佈集合又開聲，準備啦咁樣話唔係㗎，喺佛堂咧唔會喺盡量唔講嘢嘅，唔好喺度大叫大嗌係嘛？似咩啫係嘛？所以咧就盡量唔出聲嘅，用法器去表示嘅所有大部分嘅嘢。集合你哋準備換衫着衫，就係打鑼鼓，話俾你聽。咁啊會打鑼鼓嘅。你聽到鑼鼓聲啊，叮叮噹噹咩？係嘛？你喺出邊聽到啦，咁你就嗱嗱聲翻嚟，咁着好啦，着好件海青啦，即係話俾你聽着衫啊，明嘛？所以咧，到時你到上下咧就會有打鑼鼓㗎啦，叮叮噹噹實聽到㗎啦，成個堂都聽到㗎啦。咁你後要到後山嗰邊，你都再翻嚟啦，開啦嚇，即係咁解。OK 嘛？打鑼鼓啊，叮叮噹噹㗎，你聽到㗎啦，一定聽到㗎。點樣打咧就有啲花式嘅嗰啲，你唔使理㗎啦。你總之聽到鑼鼓查聲咧，叮叮噹噹你就翻嚟，即係好。明嘛？記住呢樣嘢啊！咁你哋嗰啲袍啊、啲袋啊嗰啲嘢咧，私人物品咧，就唔好亂咁抌啦。我哋有個房喺經心巷開啦，到時我哋個經心巷喺對面樓下，即係嗰個樓梯轉翻入嚟，你啱佢帶一帶嚟睇下，嗰個叫經心房。我哋喺嗰度換衫，
喺嗰度擺你哋嗰啲私人物件，貴重嘢你自己袋，係嘛？唔貴重嗰啲就可以擺嗰度嘅，有個房細細地可以擺晒，唔好擺呢度啊！呢度好多人來來往往，係嘛？好多街外人㗎，亦都唔好睇啦，係咪？亦都冇人幫你睇啦，嗰陣先俾人立咗佢㗎。嗰度咧佢有個門閂咗佢㗎嘛，嗱，仲有一樣就係嗰度咧，嗰度叫經生房咧，後邊咧有個廁所㗎。我哋唔好去嗰度啦，嗰度係寫字樓用㗎，佢冇鎖嘅，不過我哋唔好去搞佢啦。我哋要去洗手間咧，就去門口大門口嗰度左手邊嗰度行入嗰個廁所，呢一個嘅啫明白？唔好去呢邊啊嗰度禁區嚟㗎。好啦，聽講鑼鼓入學，準備出嚟。咁我哋開始咧就會開始行一半堂咧，企好晒之後望下，同埋你望下啦，啲衫着得好唔好啦有冇扣錯鈕啦有未扣鈕啊咁樣，執好晒之後，咁我哋就響法慶咧就會唱嘢啦。咁咧我哋會由爐香讚啦，係咪？爐香讚開始啦爐香讚之後咧，就跟住就唔使話灑淨啊嗰啲，呢度因為灌堂唔使灑淨㗎，有啲又喺度又灑淨啊，搞一大輪。灌堂淨係集合嘅啫，唔使灑淨，灑淨喺大學古邊嗰度灑淨。我哋呢個爐香讚唱一條爐香讚同嗰啲諸天神佛頂個禮，咁我哋就開始行㗎啦。行嗰陣咧就係有一段嘢經文唱啦，你睇佢第一頁、第二頁、第一句就係啦，第一句南無大悲觀世音菩薩係咪啊？呢一句我哋就係唱呢句佛號啦。嗰個唱法係點樣唱咧？我就話呢度唱俾你聽啦。咁咧我哋有錄音㗎。會喺嗰個上網嗰度咧，公告嗰度咧，你就可以下載係咪啊？伍生，咁我下載你哋翻去咧就下載嚟聽啦嚇。你而家可以錄，亦都唔錄都唔緊要啦。到時會有俾你聽㗎。你翻去下載。第一句嗰個灌堂嗰句咧，有一句係入腔，我哋俾個名佢叫做入腔。入腔，入腔，腔調個腔，跟住間出翻嚟咧，嗰個叫出腔，唔同嘅喎，嗰個唱法唔同嘅，好簡單嘅啫，唔係好複雜。一個入，一個出，係嘛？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入大雄寶殿咧。我哋就用個入腔啦，分唔分到？兩樣咧係兩個嘅啫，唱法唔同。我兩樣都唱俾你聽下。咁一陣間咧就直頭，我哋就可以試下直頭入啦。大佬女當係真係做嘢咁做啦嚇。好啦，呢個入腔。南無大悲慈悲觀世音菩薩慈悲
之前嗰嚟一下嘅啫。第一個個後就打，第二個唔使打，第三個就打。第三個打咧就係行㗎啦嘛，就砰砰咁你繼續行啦，你唔使驚唔記得啊，因為你睇到前面嗰啲行你就跟住行得啦。一路唱住一路行啊，咁呢個叫人腔，一路唱行上去，所以叫人腔。OK 嘛？嗱咁你聽翻帶睇翻咧，你就好容易入到嘅啫，呢個好容易熟習到㗎啦嚇。出腔咯喎，好當走嗰陣又係南翻呢句走嘅喎。OK。南無利呀地呀慈悲觀世音菩薩。嗱，我答唔到兩樣嘢啊，即係又語又興同一時間打啊，答唔到啊。南無利呀地慈悲觀世音菩薩。明嘛？呢個唱法係同頭先嗰個唔同㗎嘛。嗰呢個叫出腔啊，出翻嚟啦，咁解啊？明嘛？唱法唔同解有少少。OK， 咁你聽翻底啦，嗰度就出腔咧係有少少傷感啲㗎，係咪？聽起上嚟好似係咪先打敗仗咁樣㗎？係嘛？OK， 咁我哋而家就試下就個直頭行。係咧，跟住行翻出翻嚟咁樣嚇。好，咁我哋麻煩你哋個起身，啲嘢唔使拎，經都唔使拎㗎啦，因為就係嗰句啫嘛，南無大悲觀世音菩薩啫嘛，咁應該冇問題啦。好，開埋嚟嚇，個個向晒呢邊企啦，嗱企兩邊幾行。OK， 呢行嘅嗰邊。你呢張企度，你呢行，係啦，唔好用，因為呢凳唔使搬啊。好啦，你呢度呢兩行凳唔使喐，企後邊，跟住企後邊。係啦，嗰度咧就係唔夠企嘅都係。好，我想等你哋知道分開左右啊嘛。好，過少少，呢一行好，你係第二行嗰邊嗰度。企上去，分個行出嚟，係啊，咁樣等你知道兩堆人啦嚇。OK 嚇，嗱好啦，咁長短唔好理佢住暫時啦，因為地方唔夠啦，得唔得？咁樣你明嘛 ？OK 啦，張大功。OK 嗱 OK， 咁到時咧。你見到咁嘅停出咗嚟咧，你就唔會嘈㗎。咁你記住咯，你自己左定右邊邊咯嚇，唔好分佢左邊後邊。你係邊邊嘅人？係啊，而家攞個細魚蛋一路唱一路攬出去啦。OK 嗱，就係咁樣。你一企埋嚟唔使分邊邊先，初。總之你有位就企啦，企咗之後咧就自己褪好㗎啦，自動自覺。啊！呢邊多嘅就拱翻呢嗰邊，隨便啦，冇所謂啊！明嘛？到時唔使話，幾多個？你後邊呢個咁搞一大輪，唔使啦，自動自覺啦。你企好咗一排一排一個一個。如果你見到後邊見到呢邊嗱，呢邊咪少咗人咯，係嘛？咁你咪走翻一兩個過嚟掟翻埋佢咯。請行過嚟啦！請行過嚟啊！掟翻勻佢呢邊咁樣係啦，嗱咁樣啦，係咪？即係意思就係咁樣啦，就唔使揾人喺度專登指揮啦，係嘛？係咪？咁啊好嘈噶嘛，唔使你自己自動自覺啦嚇，翻勻佢啦嚇，中間呢度留翻呢度啦嚇。
到時亦都係會係咁樣喺呢個位置起㗎啦，亦都係咁樣，不過唔會擺啲凳喺度阻住㗎啦，明白嘛？出嚟係咁樣，翻轉頭咧，咁又係企翻呢個位咯喎，明嘛？所以你咪要稍為認一認前後左右啲人啦，係咪？唔好企到亂晒啦，係嘛？不過你成行出成行入咧，就亂嘅機會少啲咯。好啦，頭先我初講咧，就係、是、一個一個埋嚟㗎嘛，係咪啊？咁你哋變咗出翻去分翻開嗰陣，你就會落樓嚟㗎啦。你哋唔慣啊？咁樣咧就成行啦，唔好一個一個啦，成行啦。嗱，咁你首先呢一行行先啦，佢二手打魚嗰個叫二手，跟住到呢行咯喎，呢個第二行嚟喎，呢個第三咯喎，嗰度第四咯。換言之，單數嘅單1、3、5、7、9行啊，一行一行計啊，1、3、5、7、9為之呢邊啊，2、4、6、8、10就係呢一邊㗎啦。咁你做翻轉頭，你又係企翻呢個位啦 ，OK 嘛？好，咁我而家當行啦，開始嗱，我唔唱啦，一路行，我框咗兩下啦。分咗兩下，咁你一路唱一路行啦，咁佢呢度二手嚟嘅咯喎，成行嚟咯喎，好，但係嘛，嗱，咁跟住到阿霍生嗰行嘅咯喎，行啦，繼續行啦，唔使望啦，繼續行啦，嗱，明唔明啊？到阿霍生嗰行，跟住到邊行啊？霍生嗰行行咗到你咯喎，記住咯喎，係啦，咁嗱你一齊行啊嗱，跟住行咯喎，我睇唔到咯喎，因為我呢一路行嘅咯喎。就所有企位都要。嗱，嗰張台好企喺度先啊，近前啲啦，唔夠企，近前啲。喺度啊，唔係佢嗰啲人後邊嗰啲人唔夠企。好，企喺度先，睇下唔手先。好，呢個好，行埋啲，行埋啲。嗱，到時咧，張台就係兩張喺度，大家一張嚟嘅。我大家就係呢啲咁樣嘅長台，一張長台嘅啫，拍埋先。唔係呢張啊，而家呢張我嚟寫嘢，我嚟做嘢同時嘅啫。到時會有另外一張，就會擺中間，就係中間，就得一行嘅啫。咁我哋一嚟咧就開始咁樣行3個圈啊！我哋唔使行我講嘅，我唔使行埋，唔知啊，行下啦，繼續行，行翻2個圈先，叮叮聲咧即係繼續行，係叮叮聲你繼續行啦，一路唱緊喎，我哋可以試下唱跟住啊。咁就即係解散行翻過去啦，開始行翻過去啦而家當打咗啦喎，砰砰咁就跟住行啦喎。咦？而家係入㗎啦，未入。
明白位。係啊。好啦，呢張台係啦喎嚇，咁你哋就係呢邊同嗰邊分咯喎，係咪？咁你頭先邊行係邊邊嘅？你記得下咯喎。咁你頭先呢邊係邊邊嘅咧，就企翻嗰一行咯喎。咁我一嚟到呢度咧，我拍完之後我企喺呢度。誒，二手，你繼續行。我哋跟住啱㗎啦。你個位呢度啊？呢個位呢度，係啱啊！跟住行咯喎，你邊個位邊一行嘅？你企翻嗰行，企翻嗰邊。係啦，要兜咗個圈，兜去後邊嗰嚟埋位㗎嚇，唔好又咁樣即係呢個位，即係呢個位。你話呢邊係邊一行啫？呢一邊係就如果你又第三行嗰啲其他係咪啊？嗰度如果行嗰邊就有感覺睇啦。我哋嗰邊嘅係啦，冇錯。第三行，第三行啊！第三行頭先邊個第三行㗎？嗱，你有冇企錯位啊？你好似有第四個嘛，第三個嘛。邊度係？你聽我講先，聽我講先。聽我講，你頭先係左手邊嘅，我嘅左手邊嘅，定係右手邊嘅？你頭先喺呢邊㗎啦，好似見你企喺嗰邊嘅。好，唔緊要，企錯位唔緊要啦嚇。嗱，咁啊有經驗啦，你企錯位嚟跟你就嗰邊㗎嘛，係啊，明啊？唔緊要，我再嚟一次咯喎。好啦，當你而家呢個位啦喎，當你係而家呢個位㗎咯喎，係咪啊？嗱，記住咯，你而家係邊邊啦喎嚇？我再次組合翻再行啦，行完之後又次分翻開咁樣咯，等你有個概念咯喎，係咪？呢度過少少我過到後邊，係咪？你企埋呢度留翻少少行得過嚇，係咪？我一陣轉唔到彎啦嚇。好啦，我哋而家咧就係半堂啦，咪係咁啦，係嘛？半堂向呢邊啊嘛，係咪先？咁我哋而家當半堂咯，再次組合一次，行3個圈，然後又試翻原位，回復翻咁樣喎，得唔得啊？好，行出嚟，咁啊開始呢度咁樣轉㗎啦嘛。呢度去到咗之後咧，就到下學生個學啦。跟住又到嗰邊嗰行人啦，最尾啲行啦，你係咪識行啊？記住啦，嘗試行喎。係啊，過3個行先。行啊嘛，行咗啦。過3個行啱啊。啱啦。係啊，咁都你哋行啦。我哋出康嗰陣咧，出康翻轉頭又係咁行嘅喎。係啦，好啦，咁你成行去啦，跟住啦，我哋呢度咁樣唔會阻你㗎嚇。唔會咗㗎啦，咁我哋喺呢度繼續行。未到，好啦，等佢哋喐埋先啊嘛，等佢哋出得嚟，然後再還回翻我哋分密啲咧，我哋就係分個圈大啲啦，係啊，個圈要大啲啦，唔係就整住啦。好啦，而家就還回翻啦，就喺半島過嚟咯喎，係咪啊？好，咁我哋咧跟住下一個圈咧，我哋又翻原位。頭先你行出嚟嗰個位咯喎，跟住我嚟啦，唔會打擊嘅，好啦，你哋嗰啲跟住行，跟翻你前面嗰個行，好啦，咁我嚟到呢度咧就分出咯喎，你邊行嘅？而家你分翻嗰行，你邊邊嘅？繼續行，係啦，個身企頭你跟住喺度行，係啦，你跟住繼續行，行埋呢個圈，去翻你嗰邊，行埋呢個圈就去翻你嗰邊，係
係啦，冇錯，得啦，啱啦。啊，嗰度啊，機會。佢哋應該繼續講嚟啦。佢哋買咗做咗。明白嘛？咁樣呢個解散同埋綜合解散。好啦，咁我哋嚟到呢度之後咧，到時就可能面對面㗎啦喎，就唔係向住我呢邊喎，係面對面㗎啦喎。OK 嘛？咁樣分開嚟，咁樣分開嚟。好啦，咁我哋比例啊，咁你哋就係向前面一，就唔好周圍，就唔使向嗰邊，又唔使向呢邊。你哋對一。即係個佛咧，就喺中間嘅，嗰個佛像喺中間嘅，你哋就對住個佛像頂禮嘅，唔係對住你對面嗰啲同學嘅，哇唔使理呢樣嘢，唔使向住中間嗰個佛，咁你全部向中間一下得㗎啦，係啊，向中間一下咁啊，頂咗禮㗎啦，算係，明嘛？唔好轉嚟轉去，因為冇係啊，係咁樣嘅，到時一下入去係啦。明白？嗱，另一樣咧就係我哋上供㗎嘛，係嘛？其中有一個時間開壇，開完壇咧，跟住咧就讀完數咧就上供㗎，朝頭早。上供咧你都見啦，我哋會有啲供品啊咁啫嘛，俾你哋睇佢嘅，呢度就冇㗎。啊，呢度我哋係咁唱，咁咧你哋就係咁樣照翻咁樣。幾時上供？幾時合掌？幾時落獎？記唔記得啊？記得，我哋裏邊有啲佛號，我哋係裏邊係嘛，唔係好多佛號嘅係嘛？我哋就佛號之後咧，我哋有啲咒語㗎係嘛？供養南無嗰度啊，嗰度供養南無咧就供養啊嘛，就落翻㗎啦。咁嗰個獎咧就係點樣答法咧？呢個落獎呢個有啲講過，我講過你記得啦嚇，就係左手喺佢俾上俾後邊。左手喺下邊，右手你嘅右手喺上邊，搭埋佢。右手喺上邊啦，係咪啊？咁咧跟住咧你就你手指公咧就微微地微微地黐埋佢，得嘛？微微地黐埋佢，左搭右下，唔好調轉喎。呢個手印咧係咁樣嘅喎，有名稱有你啱，得嘛 ？OK， 啲手指合埋佢，唔好撐開佢啊！頭先行嗰陣咧，合掌喺度行咧，我都仲見有啲同學咧隻手係好似撐開咗㗎，好似梳蕉咁啊！合翻埋佢啦嚇，記得咯。呢啲微細嘅嘢咧，你做唔到咧，就人哋就係睇呢啲嘅咋，係嘛？你有冇家教㗎？咁樣啊，就俾人窒㗎。記得啦。咁樣合埋佢，即係落嚟啊！咁呢個位置又係你唔使稱到好高，又唔使放到好低，即係你合掌嗰個位置，放咁啊好舒服嗰個位就係，差唔多去個肚臍嗰個位啦OK 啦，供養嗰陣咧就係咁樣，一到稱個佛號咧，咁就要合翻掌咁樣 OK 嘛？上供會有呢個動作嘅，明白？OK 好，我哋上完供啦，咁跟住咧做完啦，拜完懺啦，我哋要出康啦，行翻過去啦喎，咁又係咁樣組合埋一行先OK， 咁開始又嚟啦喎，我哋行翻過去啦喎，南無大地慈悲觀世觀世音菩薩，南
度啊。嗱，你而家當早分翻開嗰度，起翻嗰個位置，起翻你嘅原價先。啊，因為我順時針行咧，入腔先係咁嘅，出腔咧收工咧就你翻轉嘅反時針行嘅。係啦，你企好先嚇，行翻你原本嗰個咧。係咪好簡單啦？好快㗎，而家熟咗啦。係咪？搞掂啦，係咪？咁啊直接咗啊嘛。好啦，頭先嗰個一樣啦，又係咁樣出嚟啦。但係咧就係呢個方向去啦，咁樣去嘅出腔啊。OK 嚟到喎。南無大呀悲慈悲觀世音菩薩。跟住咧，好啦，當原本 OK 係嘛？繼續行啊！你後邊啊，你跟佢後邊啊嘛，你跟佢後邊啊，成行啊嘛，係繼續行，嚟到你呢個位咧就係嗱，而家有凳坐住你咧，到時冇嘅，係啦，你就去翻你嗰行啦嘛，你嗰邊啦嘛，轉咗出嚟之後咧，你就要去你自己嗰邊啦嘛。你頭先呢邊嘅，你頭先呢邊嘅我爭我哋錯咗，我爭呢邊嘅，啱啊，去邊度？OK，啱啊，係啦，啱啊，OK。邊個係我嚟㗎？呢個係中間嗰個位，嗰個走廊位啊。中間個走廊位，你係嗰邊啊？嗰嚿嘢啊，因為呢啲凳咧就擾亂咗啊嚇。其實咧，到時咧冇凳咧，就好似喺頭先嗰邊咁啦。明嗎？明嗎？係咁樣，即係頭先咁樣。係啊。頭先我哋收嘅時咧，喺呢度頭先嘅咧，20喺呢邊，我喺呢邊啦。啱啱中間師姐。但係我哋過去嗰邊嘅時咧，20喺呢邊，我喺嗰邊。頭先過去嗰度，頭先嗰度係我哋嗰度啊，係啊。好啦，再嚟，睇住。OK，唔緊要啊。而家大家分翻好4行先，分翻好4行。而家係4行啦，分翻好4行先。就係呢4行啊。嗰行特別人少啊。你分埋佢啦，人少企翻個。係，都企翻個。一間個兩個唔數冇所謂嘅。
屋企齊得啦嚇。唔係，其實係你學走咗去。到時咧，你後邊嗰幾個我哋幫手啦。停呢度啊嘛。後邊嗰幾個幫手。唔緊要啊，因為你睇佢。如果你見到第四個，我哋就做到嗰邊啊嘛。師傅幾度啊嘛？我哋可以一做咗我去做都冇睇過啊。你當二手啊，二手做二手啊嘛。好，時間嘅。好，我哋而家咧就從頭又嚟過喎嚇。好，就係咁樣嘅半堂。記住自己呢邊嗰邊應該咧半完堂去翻之後咧，都係咁樣嘅。都係咁樣噶啦。我哋要喺呢邊噶啦，而家你啱會喺呢邊嘅。好啦，你而家我而家跟講啦，喺呢度啊，而家冇嘅嚇，明唔明啊？其實你睇住我哋目標咯，你喺我入手嘅你就喺呢度，去到嗰邊都係喺翻呢邊，去到邊度你都係咁樣咯。你都係啊，你喺呢邊嘅，喺呢邊多咗你哋，係咁樣得啦。O K，嗱我哋大家出嚟咯喎，出嚟去嗰邊睇晒，喺嗰度又分開四行，跟住又行翻一行過嚟，又企翻一行咁樣得唔得？O K 嘛，就嚟啦，快啲啦嚇，快啲，咁樣到你咯，一到嗰邊就到你啦嚇。好，跟住行咯。冇錯，啲學生嗰邊嘅，學生嗰邊得㗎啦。翻呢邊啊，係啦。好啦，咁啊，而家行3個圈咯喎，行完咯喎，第3個圈行完咯喎。好啦，咁啊放埋到呢個位咧，我就去打個興㗎咯喎。分即係埋位㗎啦喎，行咗3個圈啦當。好啦，你呢度就係咁啦。好啦，阿武生就兜一兜去嗰邊啦。你哋跟住啊，跟住你行咯喎。啱啱你哋屬於唔係你繼續行啊，繼續行，好停，繼續行，繼續行啊！唔係你繼續行啊，行啊！我哋師傅又邊度你講邊度？你翻邊度啊？你做咯，你做啊！呢個後一個係邊個嚟㗎？你行多咗去咗喎。呢度最好嚟咧，問我有啲嘢。跟住話你總之係呢個方向行去行多個圈都得嘅。係啊，係啊，唔好你亂嘅。你一調翻轉咧，因為你而家就要明嘛？係。而家就係咁樣4行啦，又係橫翻啦。我哋而家收工又行翻過啦喎，又嚟啦喎。嗱，咁我哋啊呢度到線㗎嘛嚇，而家啱啊嘛，又反線，反轉得唔到啦。你唔好理反咩轉，總之你出嚟我問我心，你跟翻我行啦。反時針咯。好啦，咁我哋翻去嗰邊半堂啦喎。仲係要加呢度咯，係嘛？即係夠企嘅嘛呢度。唔係啊，你有檸檬嚟嘅，真定假？真㗎，真檸檬。誒，跟住行啦，跟住行啦，你到㗎。你又到你到，而家到㗎，而家先至解翻開，你喺呢度。你喺呢度，你喺呢邊啊嘛。我哋就話喺呢邊喎。係咪啊？就呢個位咯，係咪呢個位？我哋嗰度㗎，出去就整埋。最好你係我咯，係啊，即係
你揾我做目標，你俾到你。你目標就係啊，你揾我做目標，你就俾翻我一次啦。好啦，好啦。你呢度冇台啊嘛，有得張台咧，就你分到嗰邊就邊。後邊，你哋嗰行喺呢度，唔係你喺嗰邊嘅。呢度，你喺度，係啦，呢度，後邊跟住去，係咯，呢度跟住去後邊喺度。好啦，呢度第一個邊個係第一個？你喺度喎，冇錯啦，呢個係你啦，好嘅。搞掂啦，有啲概念啦，係嘛？最主要就係咧，呢一堂就係講俾你聽呢個咁樣嘅行法啦。你有呢個概念啊，咁啊到時咧就好行得好睇睇啦，係嘛？咁就係咁噶，咁啊成功噶啦已經，係嘛？唱得點樣咧就你計啦嚇。都冇時間教你唱啊，到時你唯有跟啦睇下咯，都唔係好困難嘅，可以跟到嘅。係嘛？最主要就係行咧就冇問題，一定要行過先知嘅。好，而家咁樣呢個方式，你哋記一記啊嚇，記一記，到時亦都係就係咁咯，開始㗎啦。咁啊學生嗰度好似唔係好夠力氣喎，買啲凳咁樣。唔係而家做緊嘢啊嘛。寫嘢啫嘛，到時有啲圓凳要預備㗎咯，嗰啲圓凳先得，呢啲唔得，呢啲唔夠啊。嗱，大家唔好認清而家邊個喺你前邊，邊個喺後邊，個個唔同嘅，因為下一次嘅次序又會亂咗㗎啦，或者我又未必入場嘅，因為我有其他嘢做我就。係你最主要記到時咧企好，又係你係左邊定右邊，還原翻嗰陣你要企翻嗰邊，咁就得啦。總之當日你係跟邊個或者邊個跟邊個咧，係當日你哋自己到時先知㗎。係啊，唔係記而家啊，而家係一個演習嚟嘅啫，係啦。明嘛？OK啦。咁到時要預多啲圓凳，我夠唔夠咧？夠夠啊！夠嘅。我諗佢咯，因為而家20幾，而家30幾人啊嘛，30幾人。冇錯啦。嗱，到時有邊個真係要嗱？到時真係邊個要參與嘅咧，就一定要報名。唔知係啊，數人報名嗰啲咧，我哋到時唔預咗張凳嘅咧。要預飯喎，仲要預飯俾你食啊嘛。即係唔好話今日嚟，聽日唔嚟，咪得，但係你要講，即係群組嘅講係啊。你喺群組度報名，你幾時嚟到幾時嚟到，你自己打落去咯。唔係，如果唔抹你張凳㗎啦。係啦。即係又要預啲飯咧，晏晝去食飯。明白 ？OK 啦，即係我哋處理嗰度要預啲嘢俾你嗰度咧，好做得好啲咯。OK 嘛 ？OK。好，咁啊，今日咧時間就差唔多啊。仲有10分鐘。10分鐘，咁我哋坐先。我睇住我聽劉總嚟講嘅。我哋跟住翻繼續我哋嗰條路。係啦。最主要行嘅咧，你哋行嗰度行得好睇睇咧，都叫做已經成功㗎。南嗰度唱嘢咧係一路你跟住唱到時唱先至聽到人唱，都仲可以嘅，即係佢唔係好複雜嘅唱嗰啲嘢啊。好嗱，咁啊頭先入腔出腔啦，係咪？好，而家開始講內容啦。咁啊就係見佢第2頁啦。頭先個大機唱嗰個入腔咧，我哋啱啱唱咗啦。好啦，仲有啲時間咧，一路講落啦。咁啊第一條叫做香雲尼布啦，係咪啊？香雲尼布啊，咁啊香雲尼布啊。其實你睇個格式咧，係咪我哋之前學過嗰啲短暫嚟嘅？其實就係短暫嚟嘅，記唔記得啊？第2期、第1期嗰啲知道啦嚇，而家第3期可能啱啱嚟嗰啲唔知。短暫同長，有幾多個唔識嗰啲短暫點唱嘅？啊，都好多個。
嗱咁咧就唱一次個短讚啦，或者有唱埋個長讚啦，兩個唱法係唔同嘅，咁你有手機可以錄一錄啦，咁你或者下載，咁你都可以聽到嘅。我哋企好之後，企好晒啦，跟住咧傾嗰啲框完晒啦，大滾慶啊，乜嘢都好咁啊，灑淨啊，灑淨地喎，大滾慶完咗之後咧，跟住就因為咧啱啱入壇啦，我哋第一日咧就要去灑淨嘅。所以咧呢度咧就冇灑淨嗰部分嘅，呢度一起就係祭壇嘅，所以咧嗰日咧就會有灑淨呢個動作啦，大悲咒心經啦，做受讚啦，即係我哋上供嗰個程序差唔多㗎，前面嗰堆人嗰扎啦，係嘛？到時咧都會上埋供㗎啦，開壇跟住上埋供㗎啦，即係我哋平時咧喺前面上供嗰個程序啦，做晒㗎啦。做晒佢之後先係香雲嚟報嘅，得嘛？咁到時咧，佢話又要準備埋嗰個上供嗰本啊嚇，日日都要用嘅上供，你日日都要帶嘅。呢度咧都有嘅，不過就話你睇唔慣嘅。嗱，我教你睇呢本嘢先。呢度有兩個參啊，前面嗰橛同後面嗰橛個參唔同嘅，有個圖嘅嚇。第22頁之後咧就係淨土參啊。前面就大悲壇啊，有冇啊？你都有㗎。好，咁咧跟住再揭去後啲啦，再揭後啲咧，就係呢個44頁啊。44頁開壇儀式，呢度開壇啦，就係有楊枝正對啦。咁開壇楊枝正對之前咧，就應該有個爐香讚先嘅。爐香讚先嚇，通常都係佢出邊啲印法都係冇印爐香讚，係咁樣就楊枝正對就開。我覺得咧就爐香讚我嚟讚咗啲先頭先，上咗香先，上咗香，然後來就楊枝正對，然後灑淨。你哋呢樣嘢你唔使記㗎，我會帶住頭，轉經都會帶住頭，你跟住就得㗎啦，好啦，楊枝正爐香讚完就楊枝正佢，楊枝正佢之後咧，跟住咧就係灑淨，大悲咒灑淨，係嘛 ？OK， 跟翻呢度咯喎。好啦，心經祝受讚，呢個係開壇儀式嚟㗎嘛。咁啊跟翻呢度程序落啦，一路做晒佢就開咗壇㗎啦。咁我哋咧就揭一揭後邊一頁咧。後面一頁咧就係叫做上供儀式啊，喺呢本嘢裏邊有啦。上供係咪啊？見到啦，上供。咁啊上供後邊再揭咧，就係揭壇㗎啦喎。喺入50頁啊，上供揭咗兩頁之後第50頁係揭壇儀式咯。即係我介紹呢本嘢，你留意嘅睇下。係咪？佢印埋喺度啦，俾你用㗎啦。開壇、揭壇、上供都有嘅。咁到時咧，你就唔使周圍抄啦，你可以貼呢度嚟睇啦。一開始上開壇，就前面嗰度開壇，係咪 ？OK 嘛？明白呢本嘢個結構啊？兩個參，3個儀式開壇、揭壇、上供。識睇啦呢本嘢，咁你到時用到邊度，你記翻嗰度啦。OK， 好，我講翻呢個大悲壇喺頭前面嗰度啦香雲嚟報啦，我哋上完供啦，上完供。有冇啲唔識上供㗎？都有嘅喎，係咪？唔識上供未聽過嘅呢個，咁樣啊？我又講過上供。唔夠時間㗎喎，吳生行開咗。吳生我諗住叫佢哋下載啦，
上網喺度行佢俾你哋。未聽過嘅地方嚟嘅，啱唔啱？係。因為有啲新學員咧，佢上供啊嗰啲佢未聽過，嗰啲錄音啊，你可唔可以喺網度轉發，再轉發俾佢哋，等佢哋行？呢位同學咧係未入我哋群組嘅，有冇啊？有冇群組？係啊係啊。如果未嘅咧，咁你寫翻個電話俾有冇心？入群組我哋群發啲資料俾大家會用一啲，我已經會留咗啊。有咩聯絡？轉頭你喺一間翻落嚟啊！有咩通告啊，都係喺網嗰度俾你哋啊，唔會個別打電話俾你哋。嗱咁咧，嗰啲未聽過上供咧，我如果喺呢度教咧就唔夠時間講呢個大必㗎。咁所以咧就希望你哋上網自己下載嚟聽啦，嗰個上供嗰度啦，咁到時跟㗎啦，唯有係咁啦，冇計啦，因為時間得2堂嘅。好，咁我而家直頭開呢個香文嚟報啦，係咪？而家呢度有得睇啊嘛，即時可以你哋跟啦。慢版嘅香文嚟報同埋快版嘅，每人聽一次聽下咯。嗱，嗰啲版位咧，你聽下喎，個版位係呢個魚嘅個位咧，就係個版咯，係嘛？第2期嗰啲第1期都知㗎啦。你最好就寫翻個交叉落去個版位啦，自己做啦呢啲功夫嚇，翻去聽翻啲帶啊咁寫翻落去咯，咁你咪知道個版位啦。習慣啦習慣睇個版位唱咧，你有運滯。係。好，咁我就唱一唱呢個快版同埋慢版啊，香雲嚟個。上潤尾步升得了樣高睇天講我能量讀書望好講為對為長想睇白中夢能無相引蓋步呢個就係快版香文嚟報，咁呢個快版咧成日用㗎啦我哋出去潮啊，去唱嗰啲潮嗰啲地方咧，又係用呢個快版嘅，啲字唔同嘅啫，唱法一樣㗎咁你翻去聽下先有得睇有得聽，咁你就好快讀聽到㗎啦，記到㗎啦。OK 嘛？呢個快版有冇特別問題啊？快版應該好容易啦好啊，咁慢版咯比較少用啲，但係都要知道啦，係嘛？有時咧快唱歌嘅時間唔係好足夠咧，通常就快版。快唱時間好足夠啊，咁咧就會慢版，撳下多鐘啊嘛，撳長啲先至慢啲咯，唱得係嘛？咁比較啲時間咪長啲咯，咁樣嘅。咁呢個就唔使你擔心，唔使你揸主意㗎啦。主經嗰個會揸主意㗎啦，你跟佢就得㗎啦慢版香雲嚟報，上潤
你翻去聽翻嗰個語位喺邊，你自己寫個交叉落去，寫翻嗰啲範圍落嚟得㗎。OK 嚇，咁咧就仲有冇時間？冇咯。啊，補充一句啊，去到學期尾，因為我哋有10堂啦，咁第一、第二屆咧，我哋都有個叫做畢業證書啊，畢業證，所謂畢業證書啦，即係大家紀念下嘅啫。假如大家係上夠唔夠7堂嘅咧，係冇嘅，即係你起碼10堂之中咧，你要上到7堂。如果你哋上唔夠嘅咧，中意人哋下嗰啲咧，嗰啲就冇畢業證書嘅。先至升好，咁咧就下次先再開始一切公緊一路跟住落啦。咁應該下一堂可以講得晒嘅，因為最拗頭就係行嗰度啫，係嘛？行咗成個鐘頭去咯，係咪啊？好拗頭嘅嗰度行得到咧就成功咗一半啦。好啊，咁啊我哋都唔記得行禮添啊！今日第一堂，我哋應該要同嗰啲師尊咧、嗰啲菩薩咧行翻個禮嘅。咁我哋結堂又行翻個禮啦。我哋嘅禮好簡單，請各位起立，面向菩薩，合掌。係啦，等埋齊等齊先啊！好，我哋面向菩薩合掌。咁我哋會嗌個佛號嘅，我哋嗌就係南無阿彌陀佛。頂一頂禮，一個問訊，OK。嗱，咁我哋就禮成㗎啦，行禮嗰度叫禮成㗎啦嚇。咁咧，你哋就攞齊自己嘢啦嚇，唔好留啦嚇。唔好意思啊，睇睇等等，有邊位係仲未加群組嘅有冇嘅？如果有咧，咁你係啦 WhatsApp 嗰度你仲未收到有信息嘅嗰啲，攞齊自己嘢。